中一個最大嘅 proof 咧就係呢一個 PlayStation 嘅攤位啦。咁其實之前都報道過一次啦，咁就唔詳細講啦。咁但係今次嚟到呢度之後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舊 game 都可以重新試玩一次嘅，例如有呢個 One Piece 嘅 Unlimited World 啦，或者其他唔同嘅 game 嘅。最緊要可以過嚟攬下隻貓仔啊嘛！呢邊嘅攤位咧，除咗你見到呢一隻遊戲試玩咧，最緊要係咩啊？啱啱踢完世界盃嘅美斯封面 FIFA 15咧，都有得喺度試嘅。除咗有呢啲 game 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嘅 3D 人面辨識技術咧，都可以嘗試去玩嘅喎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對 Xbox 呢啲遊戲咧，可以過嚟 Xbox 2021、2022嘅攤度睇下。嗱，唔好鬧住，記者點樣都要報導嘅，係咪先？嗱，今年神魔之塔呢邊嘅攤位咧，有一單勁嘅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就係見到後邊呢個韓國天團 BigBang 將嚟到香港。嗱，基本上咧，而家呢個攤位咧，你睇咩都冇乜用㗎啦，因為大家都睇 BigBang 嘅啫。根據一個傳言，未知係咪嘅，應該就會喺29號下晝1點鐘嚟到呢一度做 show 嘅。嗱，唔好話係我講，我亦都唔知邊度聽翻嚟嘅。總之，如果你信嘅話，你就29號1點鐘嚟到呢度啦。